單身唔係一個問題，窮都唔係一個問題，成日放負咧先係問題。你有冇諗過放負會令到關係越嚟越遠嘅？單身嘅你會諗係咪我做得唔好啊？咁所以冇人去愛我啊？其實我想講話咧，冇成就嘅人咧，唔係因為單身或者窮或者係自卑等等啊，而係成日放負。因為咧放負係等於受害者心態，你會咧自我催眠咁話：哎呀好慘啊，冇人愛我啊，揾唔到對象啊等等呢啲問題咧，一定係社會嘅問題啊，冇人肯珍惜我啊呢啲問題啊。但係咧，你有冇諗過咧？抱怨只係藉口嚟啫，冇人會令到你關係同埋生活原地踏步啊。咁再諗啲就係話，一個人成日抱怨咧，會令到你吸引力慢慢冇咗嘅，吸埋啲負能量嘅人啦，影響到你人際關係喎。你應該會點做咧？應該換轉個心態啦，擁抱多啲可能性啦。其實嘅話咧，單身一個好機會咧，俾自己去提升下，揾多啲興趣啦，試下多啲新嘅嘢啦，將你放負嘅時間咧，去認識下新朋友等等。例如話改變習慣啦，將你嗰句點解我未遇到啱嘅人啊，變成我可以點樣去吸引一啲啱我嘅人呢？呢個先係一個啱嘅方向。咁所以停止抱怨，行動先係最吸引嘅一個態度嚟嘅喎。